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irginia，歡迎嚟到每日一想的修行。唔知你哋自己會唔會同自己講嘢嘅咧？我就成日自己同自己講嘢，當然唔係開口講啦，自己腦裏面咧都會不斷去回旋自己做過嘅，或者自己做得夠唔夠好。但係當你譬如好似打瀉一杯水啦，或者做嘢犯咗啲小錯誤，或者同人講嘢嘅時候好似講錯嘢喎，又或者有時真係今日太攰啦，跟住連你身邊最愛嗰個人你唔想應佢嘅時候，其實你腦裏面對自己心想嘅第一個聲音係點嘅呢？你會同自己講唔緊要啦，你做得好好噶啦。定係你會話咦，點解我咁嘅？咦，點解我咁蠢嘅？哎呀，如果我頭先咁就好啦。如果你答案偏向後者嘅話咧，咁呢一集咧都好想同你真係分享點樣去讓自己咧好過一啲。今集咧主要想講 Ahimsa，就喺我哋瑜伽八支入邊咧，我哋嘅 Yama 嘅第一小項。咁我哋中文咧就翻譯為非暴力啦。咁其實好多時我哋一講非暴力咧，就係講緊唔好打人啦，唔好殺生，我哋茹素，咁係做一個好好嘅方式去行瑜伽出嚟，就叫做 Ahimsa 啦。甚至最近咧有個同學仔咧，因為要去溫習佢哋嘅考試啦，跟住就問啦：老師啊，Yama 裏面咧就講Ahimsa 係對外噶啦。咁而 Niyama 就係對內咯，咁係咪咧？即係我哋個 Ahimsa 係要對外，但係對內就可以唔係 Ahimsa 咧？我話你點會咁傻豬㗎？即係你會唔會去諗你教人哋咧唔好打仔，但係你會叫自己去打自己個仔咧？Niyama 去對自己嘅手戒嘅時候，其實佢點解擺喺 Eight Limbs 嘅第一項就係其實佢想叫你對外如是，其實都想你對自己如是一樣。喺呢一個社會咧咁大嘅競爭啦，或者我哋成日強調你要好啊，你要瘦啊，你要有錢啊，你要有光環啊，乜嘢都要最高最好嘅時候，對自己好嚴厲好苛刻。但係喺嗰啲時候咧，我都有對自己呢啲時候，我哋真係要有時都要停一停落嚟，然後望一望住自己手執嗰條教鞭，嗰條對自己好狠狠鞭策自己嗰條手上嘅藤條，自己係咪真係要咁樣自己鞭策，同自己講我哋未夠好呢？其實呢種係對自己好殘忍嘅一種方式嚟嘅。如果你好好嘅朋友同你講好攰啊，我覺得自己好努力啦，但係我仲係唔夠好。你會同你朋友講話係啊，你真係唔夠好啊？定係反而你會好愛佢，同佢講係啊，你真係好努力啦，你需要休息，你絕對值得一個休息。你會點樣同你嘅朋友講？我相信一定係後者啊！嗬，但問心，你對住自己，你會唔會講前者？你會唔會鞭策？係我真係未夠好，我要再做努力啲，我要再好啲，唔唞得嘅，冇得唞㗎。定係攰啦，我要唞下。好啊，唞下。其實我哋對自己都係一種暴力。而 RBS 嘅精神唔係淨係去修練體式，唔係淨係喺脊上面。而我哋嘅修練係由 Yama 嘅第一項，對自己嘅慈悲，對自己嘅不暴力、不殘忍，以愛對待自己行先。所以當你覺得自己未夠好，當你其實好攰啦、受傷啦，你需要嘅係一個對自己嘅溫柔擁抱，唔係指責自己。所以咧，我想請大家咧，可以嘅話，幫自己擁抱自己一下，將你嘅雙手咧，掌心搓熱，感受掌心嘅溫度，摩擦之間嘅熱力，然後咧，將呢一雙溫暖嘅手咧，放喺你嘅心口，放喺你嘅胸前，閉上眼，感受咧手掌心嘅溫度傳遞到你嘅心。
想像啲雙手係一個你最愛嘅人，輕輕撫住你好痛嘅心，同你講，你已經好努力㗎喇，我見到你嘅努力，你已經做得非常之好，你係做得好足夠，你亦都要接受自己做得好足夠。將呢幾句說話呢，好似連帶你嘅呼吸一齊咧吸入去。而嗰啲所有對自己嘅批判嘅聲音，對自己好苛刻嘅聲音，全部經由你嘅呼氣，好似咧要吹走啲塵埃嘅時候，大大一啖氣嘅呼出。喺呢度，我想同大家講，瑜伽唔係要讓你變成一個完美嘅人，而瑜伽係要讓你學習完整咁去接受你自己。所謂嘅修煉，嗰個修唔係完美嘅身形，而係收集一顆好溫柔嘅心，對待自己，對待別人。所以今日試下觀察自己一下，每次嗰個咧對自己好批判嗰把聲音咧又再跑出嚟嘅時候，我哋試下同樣咁去搓暖我哋嘅手掌心，尤其是天氣凍嘅時候更加適合做。將你暖暖嘅掌心再次溫柔嘅輕撫住自己嘅心，讓自己同自己講一句：我哋做得好好㗎喇，我哋對自己溫柔啲。願你今日咧同自己成為自己最溫柔嘅朋友。Namaste。